上邊。咁我一去到咧，就喺下邊都未上個嚟嘅梯級，我已經要拜佢啦。咁我拜一拜，咁然之後國君咧就回禮，咁然之後再上去上邊，上到去上邊喺國君面前，我又再拜咁樣。咁啊，呢個咧就喺下邊見到國君未入門已經拜啦，呢個係禮嚟嘅。咁今拜扶上就太日，咁但係而家咧變咗咯噃，而家就覺得佢太麻煩咯喎。拜扶上，我上咗上邊見到佢面對面，我先拜佢咁樣。咁拜扶上太日舒服好多，太好舒服咗啦咁樣。雖為眾吾從下，雖然人人都覺得我去到上邊先拜國君。個人都咁做啦，為宗我唔聽佢講，唔從下，我都係喺下邊我就拜啦咁樣。我哋階下我已經先拜咗先，呢個就係禮也。咁我相信呢一句咧就同呢一句係有關嘅。事君盡禮，人以為淺也。佢話人人都上到去，走到上面，喺上咗樓梯級，然之後先拜個老國君。你孔子，即係喺度喺樓梯下邊已經拜啦。搞錯啊！你今日跟做 show 咩？而家你喺度，你搏乜嘢啊？咁樣淺也，人以為淺也。咁其實點解係咪淺啊？孔子話：雖為眾吾從下，點解禮也？拜下禮也。咁就呢一個係一個例子嘅。點解咩叫事君盡禮？咁其實喺呢一度係其中一個例子。咁喺後邊喺香港嗰度就更加多，就係話孔子係點樣對國君嘅表現喺香港裏邊就好多，咁第時你讀香港先知道，孔子對國君雖然明知佢已經俾架空咗，雖然明知佢係冇實權嘅，但係佢話我一樣要尊敬佢，符合禮嘅嘢做翻足晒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做翻足晒，就俾人批評啦，就話你做 show 啦。就話你喺度去錢啦，去想落翻啲唔知咩好處咁樣，咁呢個就係、是，咁但係佢話唔緊要，人哋點講冇所謂，人以為淺也，我照樣去做翻自己嘢。咁呢個人以為淺也呢句説話，亦都係可以回應翻《論語》嘅第一句：人不知而不慍，不亦君子乎？呢個亦都係人不知而不慍嘅一個體驗。人哋唔知我咁做咩，人哋以為我淺。唔緊要啊！你咪話咯，我照樣做。即係《論語》嗰啲，我哋係要呢個就所謂以經解經，可以用呢一句説話去解人不知而不慍，亦都係用人不知而不慍嚟解呢句説話。咁亦都可以話嗰個拜下禮也去解呢句説話。咁呢個頭先講過就係以經解經，比較係比較係合理啲咁多嘅。咁所以就孔子依然係講個説法就話，俾翻個信息，等於同頭先一句。以愛其樣，我愛其禮，呢度一樣。人哋點樣做，同我冇關。我做翻我自己本分，我該點做點做。所以亦都唔可以批評別人，亦都唔可以理會別人。人亦都唔可以要求人哋去明白你。人不知而不慍。總之，我哋安翻本分去做緊咩嘢啊？修身嘅工作。首先從誠意正心修身嘅工作。咁呢幾句説話，其實就係去到佢弟子曾子寫大學嗰時，就將佢總結出嚟。佢就話：格物致知，誠意正心，修身齊家治國。呢嗱，佢就比較有系統嘅。咁你孔子呢度佢冇話曾子講得咁有系統，但係所有嘅意思其實已經係解到。治天子以於是人，一治皆以修身為本。冚唪唥呢個講緊係修身，禮係俾你修身，唔係俾你去批評別人。跟住一句，定公問佢：君使臣，臣事君，如之何？咁定公咧當然就係魯國嘅君王啦。咁啊佢亦都知道咧，當時咧孔子咧，佢雖然就不在其位咧，但係好多時咧嗰啲君王又好，三家啊、貴孫、孟孫、叔孫嘅咧，都走去請教孔子嘅，因為佢名望好高，但係冇人俾佢實權俾佢。咁啊今次咧，定公就問阿孔子：君使臣，臣事君，如之何？佢話：我做國君嘅，我去叫啲臣子幫我做嘢，
臣子去服侍我，要侍奉我時，應該點做㗎咁樣？嗱，我哋慢慢去體會下呢一句説話啦。你發覺咧，定公咧，佢有啲高高在上嘅位嘅感覺嘅。使臣君使臣，我可以使你做嘢；臣事君你就應該要侍奉我嘅咁樣。應該點啊？咁可能咧，佢哋睇到而家啲人咧都唔尊敬我嘅，應該點做好啊？咁樣唔 like 啦，咁就個咩孔子有咩辦法啊？咁但係咧，孔子咧佢嘅你睇就佢嘅孔子答案咧，不學不卑，又冇講咩嘢，但係咧其實咧佢就教訓緊阿定公。咁佢話：君使臣以禮，臣事君以忠。兩句係一句嘢嚟嘅。而家有好多人咧話兩句説話君你就去用人嘅事咧，用禮去用你啲臣子。咁然之後咧，臣子去對君王咧就要用忠去對佢。而家好多時你睇啲注解咧都係咁樣分兩別嘅。但係其實咧，你要再體會一下、體味一下咧，係一句説話嚟嘅。即係話，如果國君，如果你想要人哋去事君以忠，首先你要去使臣以禮。如果你使臣以禮，你以禮對付你對待啲臣子嘅話咧，你啲臣子就自然以忠對待你㗎啦。咁樣即係唔係兩件事嚟，係一件事嚟嘅。咁其實佢而家就係阿定公問緊嘢，佢就答緊阿定公。其實佢就我唔係同你講，我啲臣子應該點樣對你，係你點樣對臣子。如果你能夠用禮去對你啲臣子嘅，啲臣子自然就會用忠對你啦。咁樣其實佢定公佢明知故問，臣事君佢知道你應該要對我忠嘅喎。咁樣其實咧佢就唔係話定公就問緊臣事君，孔子答咧就答君使臣。咁兩個重點完全唔同，但係個高下就即刻立見啦。咁所以呢係一句説話就係、君使臣以禮，臣事君以忠，就話如果你做國君嘅，做在上位嘅，能夠以禮對待你嘅下屬，你嘅下屬自然就會以忠對待你。反而我知，如果你點解你而家對待下屬，你對待下屬你係唔用禮，所以下屬唔尊敬你，亦都係好正常嘅。咁而呢個就用以禮先從邊個開始咧？亦都應該從自己開始。咁譬如篤數之氣陽，唔該你去參加翻啦。嗰度嗰啲太廟裏邊嗰啲神主牌嘅地方，有嘅擺錯咗嘅，幫你擺翻正佢啦。你做翻呢啲名不正則言不順，咁如果你做翻名正言順嘅嘢，自然嗰啲臣子就會服你。自然佢哋會對你而忠。如果你自己上梁不正下梁歪，你自己其身又不正，正者正也。咁於是乎你又要求人哋去正喎，人哋忠係正喎，點做得到啫？咁話，所以正者正也係正咩？正自己先。所以其實咧，孔子咧就好婉轉咁，好委屈咁樣鬧咗阿定公一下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佢咧就同埋呢度要講翻孔子對曰啦。呢個喺《論語》裏邊嘅語法咧，如果係以下回答上嘅問題咧，就會用個對字嘅。孔子對曰，如果係平輩或者係對下輩後輩咧，就唔用個對字嘅。所以呢個語法係非常之嚴謹嘅。即係孔子對曰：君使臣以禮，臣事君以忠。好。咁所以你總結下今日我哋講幾句啦。從周鑒於二代，鬱郁乎文在吾從周。佢就話一方面佢就係希望能夠回復翻周禮，成全翻自己每一個人，佢可以做君子；另一方面希望能夠去培養其他嘅人都能夠在明得，然之後在親民，大家都能夠做君子，呢個世界就好亂咁樣。咁而佢覺得咧，佢就希望能夠去回復翻周公創立禮。咁但係當時已經嗰啲人係唔合禮㗎啦。咁但係孔子話：你唔合禮唔緊要，
我去做翻我自己本分嘅嘢。咁你做翻自己本分嘅嘢，咁就太微每事物係我本分嚟嘅。而我做本分嘅嘢咧，我做得幾多做幾多，為力不射不主皮，為力不同方。唔好去要求我做一啲你自己做唔到嘅嘢，就盡力去而為就得㗎啦。為力不同方，重要嘅咧就係你個方向啱唔啱？你重要嘅你就嗰個方法啱唔啱？但係你做到咩結果唔重要。等於射箭，你係咪射穿嗰個皮甲唔重要，但係你重要方法。仲之跟住嗰兩句，跟住三句都係佢講：賜也以愛其羊，我愛其禮；賜君盡禮，人以為淺也。君使神以禮，義君以忠。所有嘅學嘅禮，所有嘅道德，所有嘅方法，從自己做起，從自己做起，唔好批評別人。咁第一嗰句：賜也以愛其羊，以愛其禮，唔好批評別人，要做嗰句。人哋唔明白嘅唔緊要，照做。然之後你想人哋去合禮咩？啊，你自己做咗。就算你君子以事人一事，皆以修身為本。就係後來曾子就將佢發揮出嚟。咁就呢個亦都係好深刻咁樣講緊個禮嘅心法，就真真正正喺份自己嘅內心嗰度，自己起心動念嗰度。OK，今日講到咁多為止。唔該晒，我要同大家報價。係。